一理通馬國明數學分鐘包你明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channel，又係我明 Sir 啊。咁簡單介紹呢個 channel，呢個 channel 主要係分享一啲有趣嘅數學題啦。我哋事不宜即刻開始。今日想分享呢條題目咧，就係有唔同前幾條片啦，前幾條片都係一啲幾何題目啊。今次我哋玩一啲叫做 polynomial 嘅題目。歡迎大家 cap 低呢條題目一齊做啦。我哋分析下題目先。第一步，佢話 f(x) 係 cubic polynomial。cubic polynomial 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代表佢嘅 degree of the polynomial 就係最大嘅次方係 x 3次。咁好啦，然後佢嘅 coefficient of terms 同埋 constant terms 都係 positive integer。OK， 好啦，我哋分析下條題目先。第一步，佢講咗啦 f(x) is divisible by 2x square 加 3x 加7啦。好啦，第二個 information 就係當佢除俾 x 減1除嘅時候咧，佢 remainder 係60。第三，佢就係問你 if there is an integer k such that f(k) 等於0，咁係咪得一個 possible answer 咧？咁好啦，簡單分析完呢條題目啦，咁我哋就開始寫嘢咯噃。咁我哋第一步，我哋係咪可以寫其實 f(x) 係等於 ax 加 b 再乘翻 2x 2次加 3x 加7啊？點解我哋可以直接寫 ax 加 b 咧？因為啱啱講明佢個 degree of the polynomial 最大係 x 3次嘛，咁而我哋啱啱嗰嚿嘢，即係除嗰嚿嘢咧，我哋係佢最大嘅次方係2次嘛，所以個 quotient 一定係個 degree 一定係1次嘅。好，第二個 information 我哋就寫低 f1 就等於60啦，係咪先？因為佢話 divided by x 減1嘛，所以換句話講，我哋係咪可以寫 a 加 b 乘翻12？就會等於60咧。咁然後咧 A 加 B 我哋得出一個關係就係佢哋加埋等於5啦。呢個咧係好緊要嘅。呢條係我哋嘅第一條式啦，所謂 OK。咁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寫啦 FK 等於0，因為我哋要證明究竟佢係啱定錯嘛。咁我哋實翻個 K 入去，就會等於 AK 加 B 乘翻 2K 2次加 3K 加7。OK。好啦，佢話而家得一個，即係所謂得一個 integer 係會令到 f(k) 等於0嘛，咁所以由於 f(k) 等於0，係咪真係代表 a(k) 加 b 乘翻 2k 2次加 3k 加7都係等於0咧？呢個 regular 做法啦，跟住係咪真係代表 a(k) 加 b 等於0，或者 2k 2次加 3k 加7等於0咧？OK， 好啦，咁我相信大家都應該識噶啦。而由於我哋又發覺到，原來佢嘅 discriminant 係細過0嘅，即係 b square 減 4ac 係細過0嘅，所以咧 2k square 加 3k 加7等於0係冇可能發生嘅，即係冇答案啦佢哋。好啦，咁即係 ak 加 b 等於0啦，係咪先 ？OK， 好啦，咁我哋用翻上面條式 a 加 b 等於5，所以 b 我哋點樣 in terms of a 就係5減 a 啦。啱啱上面寫到啦 ，ak 加 b 就等於0嘛，所以係咪真係代表 ak 加5減 a 等於0？咁我哋抽個 a 出嚟啊，a 乘翻 k 減1等於-5，所以 a 其實係咪等於5 over 1減 k 咧？好啦，咁 a 嘅表達式我哋就寫咗出嚟啦。咁點解我哋要咁樣寫出嚟咧？因為我哋而家係要揾究竟係咪得一個 integer 係可以令到呢條式符合噶嘛？係咪？所以我哋就要揾 a in terms of k， 因為其實 a 係有啲限制嘅，因為 a 淨係可以等於1、2、3、4嘅啫。點解 a 唔可以等於5啊？因為啱啱上邊講到啦，由於所有 constant term 同埋 coefficient 咧都係 positive integer 嘅，所以咧 b 係冇可能等於0嘅。即係 b 係冇可能等於0啦。咁由於我哋有條式 a 加 b 等於5啊，係咪先？如果 b 冇可能係等於0嘅話，係咪真係代表 a 冇可能等於5咧？你亦都可能會問啦，點解唔可以等於負數啊？嗰啲咧就係因為啱啱上面我都 show 咗俾大家睇啦，佢係 positive integer 嚟噶嘛。positive integer 即係佢代表佢所有 terms 都係 positive integer 喎。咁點可能係負數咧？好啦，所以我哋係咪寫when a 等於1嘅時候，咁 k 等於幾多？就係等於-4啦。咁 a 等於2嘅時候 k 等於幾多咧？好啦，k 就等於-3 over 2嘅。呢個數咧係冇可能嘅。點解啊？因為上面題目講咗啊嘛，佢
佢係一個 integer 嚟噶嘛，所以我係咪 reject 咗呢個答案？好啦，咁 a 等於3嘅時候 k 就等於-2/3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呢度寫錯咗啊，咁一樣我哋都係 reject 咗佢嘅 ，OK？咁 a 等於4嘅時候，咁啊 k 亦都等於-1/4啊，呢度又係寫錯咗，真係粗心大意。咁我哋一樣咧，都係要 reject 咗佢嘅。咁所以我哋最後答案其實係咪就係代表 k 淨係會等於-4嘅啫？咁係咪真係代表佢係咪淨係得一個 possible value of k 啦？好啦，咁呢題又正式做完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呢題咧都 OK 嘅，咁我自己都覺得幾有趣嘅。咁啊，我嘅答案未必係唯一答案。咁啊，歡迎大家喺留言區嗰度同我進行激烈嘅討論啦，或者又分享一啲新嘅解題方法俾我。咁啊，我都好想聽下嘅。咁啊，咁今日咧呢題數咧就告一段落啦。咁啊，歡迎大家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。有志同道合嘅老友記得 join Facebook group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